？OK 未？OK 未？睇下邊個走得咗啊！啲味咁樣似半形啊！我一捉到佢有一下甩咗我就標啦。可以標打同步啊！驚唔驚？唔係到後續係同步要揾住。因為我打機今日呢招好好。你一拍，我企喺度，你用邊邊咪用邊邊咯。因為就係做一個係要你咁樣我喐，想係喐佢就勁。因為我先喺幾，如果佢拍埋啲，咁我打呢邊。就係拉要睇下佢衝嗰半個節嘅。其實應該係你應該個，你唔係拍。咁應該係一開始，咁應該係你一起動嗰下嗰度。邊嘢？你唔使要咁樣跟住我去，其實好簡單。你望住佢，你知佢啲手，唔知幾時。佢撚晒手喎！你應該你帶起嚟嘅時間，我孭咗一邊，咁你可以衝落嚟㗎啦。衝得唔夠㗎。而家衝去中間咯，所以我想做係衝側邊。你如果係咁樣衝入嚟嘅話，會應該係直邊。我就係想衝側邊。佢想咧，即係你衝，我引咗呢個位，我都衝呢一個位。你衝呢個窿，想引佢過去，你先再做一個。你衝呢個窿，用壓落去啦。就係唔會，就係要收死兩個，收窄。壓落去舉手佢埋嚟咯。咁你睇，咁我睇你幾大威力？咁你睇你幾大威力？你諗下，如果我咁樣孭住佢，我哋舉埋嚟啊！佢十埋嚟㗎，舉埋嚟隔離咪係咯。咁你而家就要，你而家要插落去。我諗明，跟住你再我就。因為如果你你有喺度佢啊，佢哋兩個唔喺度喎。你睇我明住咁拍波咧，佢咧。佢兩個一定要傾好咗先。睇錯咗係冇場嘅。嗰場飛完出嚟。下個禮拜先去邊場？哦，咁多啦，繼續。繼續。繼續，可以繼續。睇唔係好睇到喎，喂。張明添咪打過啦？打過，張明添打過。打過唔？我唔認得佢哋啲人。張明添打過。我淨認得件衫。個籠都好似唔係對過，我唔記得我對過。因為張明添個球，張明添嗰場我入咗4、5球喎。對過，我哋對過。但係你話你話係好似人我唔認得，啲人平均啊嘛，因為嗰個啲人我唔認得，啲人我唔。
都係咁正。邊個你講？呢個 Jason 佢係啊，嗰個對牙㗎，都吹牙。好波勇，吹啊！你出嚟好似喐唔切。10分鐘換咯，10分鐘換，大家又可以。你女朋友唔去啊？唔去，都唔好搞其他。帶埋去咩？帶咪咯，帶埋去，就夜晚冇得飲㗎啦。唔係我都飲得太多，咁好立呢啲咁嘅 friend 啊！飲太多，唔係啊，嗰晚又太癲啦！你唔可以認你自己飲得計啊！唔係啊，你話你想飲你都死啊！係咯，唔好飲，戒咗好耐。咁我台灣嘅時間。係啊，疏，繼續。我台灣嘅時間。走火。台灣嘅時間。我唔想變第二個滔啊！哦，九樓咁高。我都跳咗咁多，跳完之後咁離地嗰當點算啊？啱啊，唔係隻聲打唔跳會，唔係隻聲打唔跳會扭親腳，我就唔跳喎。食聲打都會扭親腳。咩啊？咁你轉嗰下，你轉嗰下係會飛咗出去噶嘛？唔係我覺得落地。食聲打冇人跳得咁高。唔使啦，如果你只需要將左右兩邊嗰個一嘢揈開。你蛇聲塔都跳到9啦，咁都冇意義喎。佢都冇炸頭喎。即係個龍，哇！個龍門嘅意見啊，你唔好咁過分，你聲塔都跳到9咁，唔好咁過分做人。得饒人處就且饒人。撩住個頭咪落去。即係㗎，唔使喎，喂大佬，我一定穿到頭頂，我嗨都嗨唔到。未追啊！大家都等緊個客。追啊！繼續。呢個球員舉棋不定咯。你話俾佢知，你呢個球證嚇有啲料子啊！話俾佢知，你踢人大計啫。喂，買啦，69蚊你都唔買。阿滔有準備啊嘛，先嚟緊。你見唔到我 send 埋出嚟俾你？我知啊，阿滔有準備，佢就話可能都安排處理緊呢樣嘢。咁搞錯啊！叫你成年啊！1分鐘。2年啊！叫咗咁多年啊！69蚊咋？喂，好波，好波！大威明多名槍傳俾我哋。但我上網睇咧，原來係呢個有30秒。我覺得喺個3可以係都代人係啊，都收貨。我見到人話咧，呢個位咧，啱啱打咗啦。因為咧，佢個球咧好容易甩，即係佢而家軍過嚟嘅時候都要接。Last 一個進攻。我寧願彈力，係我寧願彈力。嗰陣時
真係冇得動，我面我塊面嚟講，都係嘅。我啲波咧就撩咗塊面嚟掉，但係好細力嘅。大概一轉啦，轉。佢個手喺度，跟住。